Good morning，酷酷。Morning， Morning， 我哋又出發啦！我哋喺麗江嘅Day 2，我哋而家去行街市，一陣見啦！我哋而家準備踩單車去街市啦。媽咪喺度買緊單車 ，BB 坐邊度？呢度 ，OK。好正啊！我而家踩住個單車出發了。你睇下我哋睇唔睇到雪山啊？因為我哋喺雪山下邊食士多啤梨。出發！睇唔睇到雪山啊？雪山下邊食士多啤梨。哈哈！我哋喺玉龍雪山山底，睇邊個行得快？好世界係咪啊 ？BB 好犀利㗎，好有力㗎，耶！犀利啊！我哋行得好犀利啊！睇下呢個石頭砌嘅屋，幾特別，好大片雲喺上面咧。上咗去啦，我影咗。絕了！
啦！我哋上咗山頂咯，係咪屋頂啊？唔係山頂啊？呢個係屋頂啊！雪山後邊你睇唔睇到？哦！咁樣先睇先壯觀係嘛？仲有慢慢。仲夠9個。睇佢嗰個上面個屋得前面個。我哋去嗰邊睇下陽台。呢度啊！哇，正啊！呢度。呢個陽台，1樓。